揸電車嘅朋友留意啦吓，而家我出咗去，唔係去玩啊。咁而家睇下一陣間我哋去邊一度。咁揸電車嘅朋友繼續留意，我哋而家開車飛緊去土瓜灣啦。佢話而家出嚟接我哋，應該出嚟接我哋啊！佢話搵到我哋車牌就帶我哋落去。落緊啦，佢話好車啊，小心落去。其實咧，我哋就依一架車咧就 IM6，咁啊而家嚟到我哋維修中心。咁其實咧客人咧就喺加拿大，咁屋企人揸車咧咁啊發覺咧就揸唔到啊，架車完全用唔到。咁啊然之後咧就好心急地咧就拖咗翻去廠啦。而家我哋喺個維修中心，咁咧就話要拆走啲嘢先至能夠開工。咁啊架車係唔着噶嘛，咁個客。咁啊，自然拖嚟，咁啊，一定要使啲錢啦。咁最終咧，其實而家依架車啊，頭先啊，佢咧係褪得到噶。依架車佢之前又話咧，佢唔整噶啦，要拆晒啲音響咧，我哋先整。好啦，就話如果唔係就整唔到嘅。咁而家咧，反而咧，我嚟到咧架車係褪到，但係都要求我哋拆走啲音響。所以我電車點解叫大家咧盡可能喺香港去做，因為真係要售後嘅。嗱，而家睇緊啦，咁啊，而家拆緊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都留意啦。咁好啦，一陣間拆一拆，睇下睇下點樣咧。冚翻啲嘢收佢。冚嘢。好，整完啦，將啲嘢抌翻晒上尾箱啦。準備好啦，大家都睇到啦，全部嘢都拆晒。其實咧，我哋只用咗15分鐘咧，就所有事情已經解決咗。咁啊，其實都好無奈啦。嗱，大家試諗下，如果喺其他遠啲嘅地方去安裝，突然間遇到呢個情形，你估計邊個能夠去幫到你解決呢？咁其實架車呢，就係屋企人揸啦，冇電咁啊，以為壞，即係唔係直頭係壞咗啦，咁啊拖翻去廠啦，咁都好簡單啦。其實如果當其時呢，早啲聯絡咗我哋呢，我哋直接去你嗰度呢，個收費係好平嘅，咁我處理一下。咁然之後你翻廠咧就完全冇事啦。咁之前咧都討論就係話，佢哋維修中心一定要我哋拆晒所有音響，佢哋先至開工，因為架車揸唔到嘅。OK，頭先我嚟到啦，架車係揸到嘅。咁我就問佢一句說話，喂，你話揸唔到嘅，要拆晒啲嘢先開到工嘅，又話啲嘢會整壞你啲嘢嘅。咁如果你咁樣整法，我啲嘢都係搭住你噶，咁你咪會整壞你啲嘢嗱。我唔清楚啊，唔關我事喎，唔了解喎。嗱，